明明用80日就可以環遊世界，淨係日本一個國家，我哋就玩足45日。由走訪過百國家嘅旅遊達人鄺明生帶隊，我哋上山下海，搭車搭船搭飛機，由最北嘅北海道南下至鹿兒島，足跡遍及25個縣，走訪近8個名勝景點。日本夏天唔可以錯過嘅傳統祭典，一次過去足5個咁多。即係嗰啲 step 係簡單嘅，但係要跳得靚咧，我覺得係好難。見到成千幾個演員好整齊咁樣跳住舞入嚟咧，好感動。哇！超級大㗎，好似俾人壓住落嚟咁啦。大約咧重達50公斤啊，公里一喐咧好難平衡到啊！無懼長途跋涉，深入偏遠地帶，欣賞日本最宜人嘅風光。日本咧有成1800種廳台，喺屋嗰度咧揾到600種咁多啊！用心點啊！好靚啊！有2條彩虹。住宿最奢華嘅酒店旅館，品嚐最時令地道嘅美食，既體驗大和古文化，又見識東瀛新事物。有啲景點年年去日本都未必去過，就算去過，亦未必有咁深入感受過。知道背後嘅文化歷史之後，眼前嘅景色就俾到我哋另一番體會。喺大家再一次出發日本之前，為你整合全日本值得到此一遊，甚至舊地重遊嘅地方。即刻出發，用45日祭拜日本列島。第一站係關西。行きましょう。過去嗰2年咧，新冠病毒肆虐全球啦。不過講緊1100年前，都有一場疫病咧肆虐成個京都嘅。哇！成千幾年前，咁當時佢哋應該又未有疫苗啦，又唔可以戴口罩咁樣。咁佢哋用咩方法去抗疫咧？嗰陣時咧，京都人就發明咗佢哋自己嘅方法，就係後邊呢一座三茅啦。三茅可以話係載住神明嘅花車，每年7月，京都市30幾個町都會重新組裝，代代相傳，代表自己地區嘅三茅參加巡遊，為京都市街驅除瘟疫。三茅可以有成20米高，重10噸以上。雖然咁巨型，但係裝嵌嗰陣只會用繩將扣件紮埋，一粒釘都唔會用到。入邊啲佈置同埋啲古董咧就傳咗好多代㗎啦。江戶時代咧，呢啲係舶來品嚟㗎，喺海外咧運入嚟㗎，好珍貴啊！所以其實佢都係好好咁樣保存緊每一件嘅古董，每一年再將佢組裝翻。係啦係啦。哇！咁其實呢一屆三茅，我可唔可以上去參觀？女仔係搭咩嘅？講緊1100年嘅傳統嚟㗎嘛。嗰個年代咧就係成個三茅嘅運作啦，揸嗰架車啦，推嗰架車喺上面表演嗰啲，全部男性嚟㗎，女士係唔上得去嘅。咁啊，男人上去咧都要買啲手信喎。咁啊，佢一隻粽啊，一陣間我會試下買唔買到。買咗呢隻粽咧，其實係一個辟邪嘅象徵嚟嘅，你就可以入去參觀個三茅啦。哦，咁靠你啦！你係咪要上去啊？我都想啊，不過你今年嘅疫情，今年係冇得上去參觀啊。1000年前，三茅巡行因疫情而生，但係過去2年就因為疫情而停辦。今年重新再搞，吸引咗14萬人沿路圍觀，比2019年仲要熱鬧。成個京都啲人或者成個日本啲人嚟晒呢度係大街嗰度。長島茅上面有一個真人喺度，化個妝同埋着嗰啲衫咧，全部都講緊平安時代嘅古裝嚟嘅。前祭嘅三茅巡行由朝早9點開始，打頭陣嘅長島茅係唯一有真人字兒坐鎮嘅三茅。完成儀式之後，巡遊隨即展開。三茅會走過京都最繁華嘅4條烏丸至河原町通一帶，再以御池通作為終點。如果開幕儀式有亮點啦，轉彎係第2個亮點嚟嘅喎。係咯，我見到呢一度咧係比圓台係超級多人。係啊，佢成個儀式入邊得2個轉彎位，呢個我哋而家企嘅係第2個轉彎位嚟嘅。咁
咁個三毛你知咁大嚿，佢向前行噶嘛，點樣轉彎咧？轉咗啲竹片啦，要淋咗啲水啦，跟住靠大家一齊用力，一下就轉30度，再轉一下又轉多30度。即係三毛真係成功轉到彎嘅時候，佢哋會拍晒手掌，覺得係好欣賞呢件事。京都人好犀利，1100年前咧，佢亦都係因為有傳染病，佢哋先開始呢個祈願祭㗎。係咯，好似有個呼應咁。即係啊，係咯，呢一個祈願祭，我覺得真係好難得，而且你冇想象過，原來京都人、日本人都係咁熱情，咁多年前嘅一個傳統啦，一個文化係可以咁樣保育落嚟，到而家今時今日嘅人都仲係咁欣賞呢件事，都係一個好好嘅傳承文化。係啊。好可惜啊！今次後製嘅花散場又取消咗，唔可以近距離咁睇到藝伎嘅表演咯。唔緊要，我特登請咗一位舞伎喺呢個花見小路呢一間料亭咧，近距離表演俾我哋睇嘅。咁好？呢度咧直情係藝伎嘅發源地嚟嘅。喺我哋身後咧就係白板神社啊，一間主要嘅神社啦。當年咧講緊幾百年前咧，好多咧拜神嘅人拜完神之後咧，就會嚟呢度咧飲杯茶，然之後咧啲女仔咧就會跳舞唱歌娛樂佢哋嘅。經過咗幾百年嘅沉澱咧，呢啲表演藝術已經變成京都嘅藝伎文化啦。咁我哋即刻去睇啦。好。Michael 嘅頭飾咧係好特別嘅喎，仲而且喺度 gel 曬成個頭。係啊，而家係啱啱係京都舉辦緊祈願祭嘅時候啦。佢嘅頭飾個花咧都係 for 呢個祈願祭嘅。過咗呢個祈願祭咧，你就見唔到呢個服飾㗎啦。哦，即係一年淨係可以摘一次。係啊。咁呢個咧就係藝伎或者舞伎嘅卡片啦，同我哋普通卡片好唔一樣喎。係啊。上邊係冇電話 number 嘅。仲係張貼紙嚟嘅，係啦，係有佢嘅藝名啦。因為而家大家都用手機啊嘛，黐喺手機後邊又得，仔喺你嘅銀包入邊都得，會帶啲好運俾大家嘅，或者帶多啲財運啦。因為疫情，京都外國遊客鋭減，而家日本重新開關，舞伎同外國客人玩遊戲嘅歡笑聲，闊別2年，終於再次響起。いろんな方にまた見ていただけるっていうのはすごく幸せやし嬉しいことやなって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熱鬧過後，我哋感受一下回歸平靜嘅京都。鄰近京都清水寺嘅2年坂、3年坂一帶，保留住洋日古都風情嘅石板街道同木造建築。為咗保護附近嘅古樸景色同廣闊視野，呢一帶嘅建築物無論高度以至外觀都受到嚴格規管。鮮有新氣嘅建築，5星級酒店更加係寥寥可數。呢個地段有幾矜貴？睇每晚房價就知。最高級嘅套房一晚索價百幾萬 yen， 折合港幣大約要8萬蚊。哇！嚟到我自己間房啦！入住奢華嘅酒店，最奢侈嘅係窗前對正地標8坂之塔嘅景觀。房間裝潢摩登而古雅，落地大窗嘅設計將窗外嘅古都景緻都納入成為房間嘅一部分。房內房外完美融合。飲杯， Cheers 乾杯，好香啊！佢有啲檜木嘅香味喺度。呢隻杯磚係做俾呢一隻 cocktail 嘅喎，即係你就飲呢隻 gin tonic 咧，先會用到一隻咁靚嘅京都嘅工匠啊做出嚟嘅鍍銀嘅銅杯。我呢杯都唔錯，我呢杯有柚子嘅香味。見到佢綠色咧，就係因為佢有啲抹茶喺裏面。京都係出抹茶嘅地方。係啊，而且佢係清酒啦，所以飲落去咧好消暑咁嘅感覺。仲望住個咁靚嘅 Magic Hour 喺呢個古都上邊，其實咧佢係源自於1000年之前嘅中國嘅一種中式建築嘅風格。見到呢個8坂之塔啦，就好似喺個舊城嘅中心。咁隔離咧呢一個京都塔咧，就好似係新城嘅中心。咁咁啱呢個位咧，你就可以睇到成個京都嗰種新舊交融嘅感覺。係啊，京都係一個好神奇嘅城市啊嚇！遇到最舊嘅地方，亦都有發展咗新區，而且你1年4季嚟京都咧都有唔同嘅驚喜啊！春天嚟嗰陣時有櫻花啦，秋天嚟有楓葉啦，冬天嚟嗰時有落雪，夏天當然就係我哋啱啱睇完嘅祈願祭啊！
嚟咗大阪咁多次，我都未上過通天閣啊！都唔出奇嘅，呢個通天閣咧，大話60幾歲啦。正常咧，年青人就唔會嚟呢度玩嘅。我今日帶你嚟就咪上去個觀景台睇大阪嘅風景，帶你嚟玩咧就玩呢個瀡滑梯啊！為咗迎接2025年嘅大阪博覽會而起嘅，今年嘅5月份先起好嘅，用咗3億元啊，其實好有爭議性㗎，唔知佢回唔回到本啊？我頭先睇佢係1000 yen 玩一次咯。係啊，咁我哋不如實測下1000 yen 俾得抵唔抵啊？好，我哋貢獻2000 yen俾佢。要玩瀡滑梯，要先喺地下排隊買飛，拎咗頭盔同背戰之後，就可以搭 lift 上3樓開始體驗。條滑梯長60米，10秒就落到地下，咁咪好刺激。Hello Hong Kong。Hello Hong Kong。Hello Hong Kong。好緊張啊 OK。哇！曬住個太陽，好熱啊！呢條梯。有少少緊張啲，頭先我聽到咧，煲嘢睇得好大聲。じゃあピンチになったらカメラリアクション。係。そのままか。到大阪嘅風景。哦，呢個好似歌咁嘅。哦。排隊都排咗半個鐘啊！源源不絕啊！吸到幾多年青人啊？嗱，我計過條數嘅，咁其實呢1個鐘頭咧就可以畫到120個人啦。係。咁其實每人如果俾1000 yen 嘅話，其實佢250日就可以回本。唔使1年喎。OK 啊，即係有個 idea 嚇。係啊。我哋嚟到呢個運河咧，原本咧係參加呢個天神祭嘅，1年1度咧最大嘅一個 parade，幾百隻船着住古裝喺呢條運河上邊咧巡行俾我哋睇嘅。疫情嘅關係咧，今年又取消咗啦。我哋有另外一個替代嘅方案。係，你知道咧，水都威尼斯咧仲有貢多拉啦。日本嘅水都大阪咧有另外一隻交通工具叫屋形船嘅。好啊，我哋快啲上船啦。好。水都大阪自古以來就因為河川交錯、水路發達而成為日本重要嘅商業中心。喺江戶時代有個講法：京都888字，浪華888橋。京都寺廟處處，但論橋多就要數浪華，即係大阪啦。坐船遊覽水都，除咗可以欣賞沿岸歷史建築，各式各樣嘅橋亦都係亮點之一。哇！睇嚟我哋嘅晚飯好豐富啊！係啊，飲杯。歡迎嚟到屋形船啊！耶！天神祭嘅呢個時間啦，佢有一個特別嘅料理準備咗俾我哋嘅。咁呢一隻都係海鰻嘅一種嚟嘅喎，中文字讀鯉魚，咁啊日文咧就蝦蚌。事不宜遲啦，我已經肚餓啦。試一試係嘛？結實得嚟咧，佢有一種煙韌感啊！呢個咧就係炸過嘅，夏天咧唔想食得咁滯嗰陣時咧，就食呢一隻蝦蚌啦，因為呢隻比較清爽啲。哦。呢個蝦蚌餐咧，仲有第3款嘅蝦蚌喎，就係天婦羅啦。呢個好好食啊！口感唔同啊嚇，係啊，皮咧好脆啊。咁其實點解會有屋形船呢個文化咧？萬葉集入邊咧，日本天皇喺1000幾年前，佢已經坐住啲屋形船咧，係招呼佢啲賓客啦。到咗江戶時代咧，呢啲屋形船咧係發展得更加成為一個好受歡迎嘅船編文化咧。呢當佢係，因為當時最有錢嘅咧就係大名同埋將軍啊，佢哋用呢啲屋形船咧就挑龍挑鳳啦，用嚟招呼啲由琉球啊、朝鮮半島過嚟嘅使節啊，一路喺度食嘢，一路唱歌，一路欣賞兩岸嘅風光啊！當然你講到呢度好熟練咁啊！呢度係有啲京都嘅影子嘅。係啦，呢度淨係咧北陸小京都金澤卡拉沙華啦。其實日本咧官方認可嘅或者非認可嘅小京都大話成100幾個咁多嘅。咁點解大家都咁想模仿京都咧？就因為京都係萬世師表啊，佢嘅城市規劃或者建築風格，所有日本嘅藩主咧都想模仿嘅對象嚟嘅。所以佢哋想喺自己屋企或者自己家鄉咧打造一個咧山寨版嘅京都出嚟，就叫做小京都啦。所謂咧山寨咧就係最好嘅致敬。話就話山寨啫，咁但係呢度都應該有佢自己嘅特色㗎嘛。係啊，我哋而家就想去發掘一下北陸小京都嘅特色。喺東茶街咧，見到呢一棟顏色咁鮮豔嘅建築啊，咁其實佢係咪有啲咩特色咧？
其實呢個咧就係卡拉沙華好特色嘅叫做木松籠嘅建築啊！木松籠嘅呢個格仔咧，其實我哋喺出邊望入去咧係睇唔清楚入邊嘅環境嘅，因為入邊咧可能有藝伎嘅表演。不過藝伎如果喺入邊望出嚟咧，佢睇到我哋嘅喎。咁呢個顏色咧都係特別鮮豔啊！係啊，呢隻顏色嚟自於孟加拉嘅顏色嚟嘅，好鮮豔嘅一隻朱紅色，佢唔會褪色嘅喎。咁啊襯埋呢棵綠柳啦嚇，即係所謂嘅桃紅柳綠嘅境界啦。金澤老街因為外國遊客消失而變得冷清，但作為日本金箔最大出產地，金箔製品喺度仍然隨處可見。旅客最愛嘅金箔甜品依舊清甜可口。東屋茶街嘅一切都等緊大家再次光臨。你行出咗火車站咧，已經感受到呢個城市不同凡響嘅氣質喺度。如果你想懷舊嘅話咧，你可以去翻小京都；想前瞻嘅話咧，你就可以去呢個21世紀美術館。與其話呢個係一個美術館咧，我覺得呢度似一個公園多啲咯。你睇下大家啲街坊好似食完飯落嚟散步咁。係啊，佢室外嘅部分仲大過室內嘅部分添。呢個美術館冇一個明顯嘅入口啦，同成個城市咧已經融為一體啦。呢啲就係一個第4世代嘅美術館嘅代表啊！第4世代美術館呢個概念，由學者伊藤秀朗喺1991年提出。呢類美術館嘅其中一個特點係強調展品同參觀者之間嘅互動，所以呢度好多藝術品唔止睇得、摸得，甚至玩得添。我講個秘密俾你聽啊！浩然，你唔好講啊！我聽到你講嘢，咁都種聽到晒你嘅秘密啦！哇，幾深喎呢個泳池！ James， 你喺下面游水啊？做咩戴埋帽游水，戴埋眼鏡啊？哇！呢度冇水嘅原來。呢個其實係一個阿根廷嘅藝術家咧，佢顛覆咗我哋嘅認知啊！佢係用個阿加力板咧，將啲水咧隔咗一陣咯。你喺上邊望落嚟咧，變成我係風景嘅一部分咯。呢個真係社會參與藝術。係啊。因為我喺大學學過咧，即係當一啲人喺度觀賞緊藝術品嘅時候，其實佢哋同時間都係俾其他人觀賞緊嘅。係藝術品嘅一部分。係啊。所以咧，如果冇咗我哋呢兩件藝術品嘅話咧，其實呢個泳池咧就平平無奇嘅。金澤咧作為一個古老嘅城市啦，佢保留咗好傳統嘅日本名園啊，即係兼六園啦，亦都有好新派嘅呢啲垂直花園嚟嘅喎。呢個仲係一個法國藝術家創造嘅，呢個叫做綠橋啊。就咁睇呢度有好多植物啦，咁其實佢哋有唔同花期、唔同生長週期啦，咁所以應該唔同嘅光線下面或者唔同季節嚟睇咧，都應該有唔同嘅樣貌喎。呢個應該係一個成長中嘅藝術品。係啊，而家我哋欣賞緊嘅就係夏天嘅樣子啦。如果去到秋天或者冬天，應該係唔同晒感覺啦。嚟到飛驒高山地區喺三丁通老街，我哋揾到行程嘅第2個小京都——飛驒小京都。街上建築嘅特點係有向外突出嘅格子窗，出格子。不如我哋嚟到小京都飛驒啦，梗係要請你食飛驒牛啦。其實飛驒牛有咩咁特別咧？02年同埋07年。攞咗日本評選和牛最好食嘅、最優秀嘅和牛獎啊！日本人傳統係唔食牛嘅，咁啊直至到明治維新嘅時候啦，咁明治天皇發現咧，日本人啲 size 好細粒啊，西方人就好高大喎。原來西方人飲牛奶、食牛肉，可以大隻啲嘅，佢就帶頭開始食啦。咁啊，然之後反一次就得㗎啦，係嘛？係啊，即係冇反2次，即係始終佢油脂分布咧好均勻啊。咁我自己就中意點啲鹽嘅，配合翻嗰隻牛嘅香味啦。咁係啊，入口即溶啊，同埋嗰個油係好香。試過咁軟熟嘅牛，兼且芝士拉圖嘅感覺。佢本身係冇味道嘅，佢冇調味過嘅。咁咗然之後咧，佢帶出咗嗰啲油嗰啲香味啊，唔會搶咗牛肉嘅味道。係啊，最簡單嘅方法。最簡單嘅方法，但係本身食材夠靚。冇錯啦。由高山市出發，唔使1個鐘車程就嚟到世界文化遺產白川鄉。白川鄉以冬日雪景聞名，但喺夏天綠油油一片，再配埋紫陽花，個景一樣咁靚，仲俾我揾到日本時下最人氣嘅打卡小食添。
Churros 咧，大家都應該可能喺其他地方食過，咁但係要屈到咁樣，其實係好靚嘅。同埋我見到咧喺社交平台上面好多人去打卡啦，所以我覺得幾值得嚟試下嘅一件小吃。進入能登半島，首先到達長8公里、全日本唯一容許行車嘅沙灘。呢度嘅沙非常緊密，足以承受電單車以至旅遊巴等等嘅車輛喺上面行駛。不過當遇着潮漲或者風浪太大，條路就會暫時封閉。嚟之前要 check 清楚啊！深入能登半島最北端，珠洲市係最後一處採用洋賓式製鹽法嘅地方。為咗傳承呢種有500年歷史嘅製鹽法，鹽田開放俾遊客參觀，由擔水開始俾大家體驗製鹽嘅滋味。哇，好難平衡啊！好凍啊啲水，好重啊！同埋我而家呢個彈挑咧係師傅嘅一半咋，已經咁重啦。喂，呢個應該係40個 kilo 啊！我覺得重過幾包米啊！大家睇下透明嘅啲水，所以呢度啲水質咧係釀到啲咁好嘅鹽出嚟係有原因嘅。現年75歲嘅製鹽師登谷良一，每朝5點就會開工，用木桶逐桶咁將海水用擔挑擔上海邊嘅鹽田。每桶36公升嘅海水要走成10轉先可以裝滿大盤，而一盤600公升嘅海水就要花近1個鐘，逐少用打桶好均勻咁撒落鹽田，等海水流過乾沙，再留低鹽嘅結晶。哦，變咗個弧形嘅，你走嗰時有個弧形倒咗出嚟。我拎住個打桶咧已經係細啲噶啦，人哋可以好平均咁拋到一塊平面出嚟，我咧一條拋物線咯。哇！揈過你先知啊，嗰堆嘢幾重，你要用腰嚟㗎，先至可以平均地咧鋪喺個鹽田上邊。原來鹽同飯一樣嘅，粒粒皆辛苦。經過一個下晝，海風同陽光將沙吹乾曬乾之後，製鹽師就會將鹽泥堆起，加入海水，調和成鹽分含量非常高嘅鹹水，之後就會倒入巨型鐵鍋，反覆用柴火長時間加熱，慢慢將水分去除。咁我哋而家呢度咧已經係蒸煮咗10幾個鐘頭嘅鹽啦。我覺得好敬佩日本人嘅職人精神咧，用翻最傳統嘅方法。其實而家有煤氣啊、天然氣，佢都唔用，佢堅持用柴火喎。咁呢啲鹽分咧之後就會儲存喺後面呢幾個箱裏面啦，儲存幾日咧，等佢嗰啲苦汁流走咗，咁就會變成我哋平時食嘅鹽啦。辛苦咗咁耐，點啊？多謝多謝。咩俾包鹽我咧？呢個就係你嘅人工嚟㗎啦，因為人工 salary 嘅字根咧就係 salt。人工就係鹽，鹽就係人工啦。そうですね。洋賓式製鹽講求技法，步驟繁複，500年嘅傳統要傳承落去，一啲都唔容易。なかなかね、この辛抱さがなくて辞める方も多い。入ってきても。だけどうまく指導して育てていこうかなという思いで募集はしております。